喂，今日真係好早啊！而家10點幾，10點半5分鐘我出咗門口，因為我想買蘋果。尋晚臨瞓之前好想食蘋果，係好想，所以就起身而家去超市。我晏啲我諗住翻屋企晏啲5點幾，我會再去 Brighton Beach， 我會去睇屋仔同埋影日落。咁晏啲啦。我啲 groupmate 喺度奮鬥緊份 ISRS 啊，好痛苦啊！咁我好自由地，我要去沙灘。咁而家喺度等車，跟住我會落去轉車去到 Green Ferry。我唔想搭火車，唔想行，火車係要咁樣等。咁 anyway， 而家朝早10點幾，翻去 Green Ferry 先。好啦，買嘢先啦，拜拜。好為食咁，其實我又想試呢間嘅喎，但係好明顯今日我決定咗啦。琴晚我覺得係時候要實行我嘅節食計劃啦，要揀住啲嘢嚟食咯，唔可以再亂咁不停食。呢間 Daily Bell Ice Cream 我要翻去查下先啊。咁我要過對面搭 tram 過去74個站，咁其實4個站又唔係好遠，但係我唔想行啊。喂，咁 anyway， 好啦，我又上車再落車。好，拜拜。好，買完嘢啦，今日好健康咁買咗2個蘋果，2個梨，都幾貴嘅。其實咁樣買下嘢，買咗個陣間食嘅包，陣間整沙律，同埋有條青瓜，仲有真奶。咁然後而家我等緊75返去啦，成日都係咁。咁而家咁樣買咗啲咁嘅嘢都已經7咗幾，即係40幾蚊。咁 anyway， 上返去食沙律先。好啦。天好陰啊，出唔出去沙灘好？到底睇下天。好啦，等車你啊，拜拜。喂，呢度到咗 Richmond 啊！頭先喺屋企 hea 咗輪之後呢，而家我6點幾差唔多7點鐘啊。6點53分嗰班車就差唔多到啦。咁我會去 Brighton Beach， 咁我去影日落。因為8點9先入，但係其實個天呢 OK 啦，太好天啦，一個雲都冇，希望出到去唔好咁。嗰邊有一大嚿雲。咁 anyway， 去到希望行到去我想揾嘅嘢，影到相，咁就翻嚟咯。唔知出面嗰邊夜晚會係點，有啲驚，但係照去咗先算啦。好啦，起程咯，嚟架車嚟架車。我哋又影下相車先，因為其實好冷啊！而家我戴咗頸巾，我着咗件皮褸，但我着緊短褲踢緊拖。嗱，呢架車就冇嗰啲撳掣開門，佢要自己拉扶手開門。係咁開門啦，好啦，上車啦，拜拜。7點3啊！喂，好啊！你睇呢個車站睇唔睇到應該啲背光？一路喺呢邊應該望過去好正啊！已經望到海啦，嗰度呢度係火車站喎！哇！啲屋靚到喊！好啦，咁我去海邊出發啦！好大風啊！行咗過去再講，拜拜！好大風啊！但係喂，睇下好靚啊！沙灘我諗有排行啊！我要行到去嗰邊好遠嗰度先至係我嘅 Bathing Box 啊！咁 anyway 行過去到，喂，到咗海邊啦！到咗啦！恢復。好啦，我唔知要行幾耐啊！希望唔係行好遠啦。咁佢就見到 Bathing Box 再俾大家睇，喂，好靚啊呢度！好啦，拜拜。終於企咗喺我唔知咩石上面啦，然後咧嗰邊就係嗰啲屋仔啦，我要睇嘅。嗰度一排咧，全部都係嗰啲咁嘅屋仔，佢哋叫 Bathing Box 啊。咁就係咁啦。咁我而家行過去咯，去睇啲嘢，過去影相咯，拜拜咯。好辛苦咁行到過嚟啦，陣間點樣行翻去咧？日落之後唔知啊，但係好靚啊！睇下啲屋仔。好 colourful 㗎，佢一路落去一辣都係㗎，咁我繼續好辛苦咁行下先。頭先已經濕咗水，其實有啲後悔係唔應該濕水，因為好黐沙咁樣。
咁 anyway， 行完落去，等睇下點樣揾路走先。咁但係呢度就係嗰啲 bathing box 啊，呢度都出名嘅，好多 postcard 佢都話會有，好多書都寫話會見到咁。咁就行咗過嚟啦。咁然後呢，冇錯，都係屋仔啦。繼續，佢唔知有幾多間，呢度20萬一間，20萬澳紙一間啊，好細間嘅啫，其實。人咁高嘅門，跟住之後就係咁多，睇到晒啦，其實都。好啦，我繼續行沙灘啦。仲未到日落嘅時間，可能行翻過去先都未日落之前，睇完屋仔之後，好啦，我繼續行啦。拜拜啦！好彩我都好精咁帶一條頸巾出嚟，如果唔係真係凍到喊，即刻走。咁而家日落啦，其實開始，而家8點半到啦，我諗。咁啲人都開始走晒啦。頭先仲有好多人喺度玩嗰啲滑浪嗰啲，咁而家就睇緊日落啦，我喺度。因為啲人好多都咁樣嘅啡啡好靚咁。好 sweet 啊！你睇下我一個人，但係一個人其實好開心嘅喎，唔識講點解，我又唔覺得好 lonely 好乜嘢。好啦，我繼續去影相先啦。好靚日落有雲啊，今日好開心啊！好啦，拜拜。咁其實日落咗啦，個太陽已經俾啲雲遮住咗啦。咁趁仲有光嗱嗱聲走返去火車站先。咁唔知點行，但係行咗先算啦嚇，應該係嗰邊嚟嘅，應該。咁好靚，嚟到沙灘呢啲沙灘啲沙就麻麻地嘅。如果同聖 Kilda 比，聖 Kilda 靚啲添啲沙，睇下有啲沙其實都幾難。但係我係想睇個 bathing box 嘅，因為係咯，揾下啲景點睇下啊嘛，同埋啱時間睇日落，好靚啊呢度。好啦，我返屋企啦。咁周圍都好靚咁，繼續我行返去 Middle Brighton 我希望我行到返去啦。希望。好啦，大不了行返原路走，入黑前要行到去啦。好啦，走啦，拜拜。呢度係 North Brighton 啊，咁跌跌撞撞我行咗2、3個火車站，咁總算叫做入黑之前行到去火車站嘅，咁然後我諗緊入 City 好啊，定係直接返屋企好呢？入 City 搭7.5好似好舒服啲，但係又我諗唔到。係啊，我迷咗路，我行過咗2個街口，因為我望唔到條街，佢話原來喺是但啦。咁好彩頭先見到有人問，咁呢個就係 North Brighton 啦。咁等車返去咯，好啊，好攰啊，拜拜咯。又返到嚟呢度啦，係啊，跟住咧呢個係我嘅晚餐，一個蒸豬肉包都幾貴啊，咁樣又2個幾，咁然後咧，唔過去買其他嘢食，冬甩佢啲真係好肥，就算平都好。咁啱啱睇到走咗架75，咁又再等車咯，唯有都係等嘅啫，10幾分鐘我睇唔到，睇下先啊！好攰啊，其實咁樣走咗一日，20分鐘，好啦，我行到下一個街口啦又，好啦，今日咁樣遊咗一日，開唔開心呢？幾好啊！聽日返學都有，好啦，聽日要洗衫啊，返去啦，拜拜。